咧就係我哋嘅帶子珊瑚蚌，就係咁簡單，冇得輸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炮小子。咁咧，大家咧都係叫我阿炮，同老豆老母啦、屋企人嚟香港，咁就揾嘢做，搭上我哋嘅廚房，做一個廚房飲食文化啦。應該07年入行嗰陣時咧，7500蚊。我哋做僆仔有3個僆仔，一個打荷咁樣咯。打荷就係睇單，跟住分配啲師傅炒啲咩餸啊、上閘啊咁樣去分配嘅。打荷好緊要㗎，3煞位嚟㗎呢個。一個打荷打得好咧，廚房嘅運作咧就暢順咁樣咯。5000零蚊，差唔多啦。位俾16啫16位俾16粒咪啱咯，得㗎啦。你之前係16啊嘛，係啊16你而家加多2粒咯，加多啲菜。你2位啫係嘛？咪4位係嘛？呢度4位啊16位咧轉2位，9位。咁咧就係入行啦，入行喺東海啦。咁期間咧就出去跑咗好多間酒樓嘅，咁做過御宴啦，跟住咧做過西苑，做過王府咁樣。咁點解咧？因為我覺得出去見識唔同嘅嘢，每個師傅佢即係佢嘅拿手菜啊，咁製作過程啊，咁咪一路咁樣學多啲咯。有一次就去咗一間集團㗎啦，做幫委，咁做到幫委做2-3年，跟住有機會咪做大佬咯。你做好自己，咁學到嘢，識係咪人哋唔會即係唔會蝦你㗎嘛？你自己有料，你識嘅嘢，呢啲咧就係我哋做得幾好嘅熟成炸子雞，賣得幾好嘅。咁我哋有單嗰陣時咧就搶一搶個皮。呢個咧就係脆皮嘅，脆皮炸子雞咁樣。呢個咧都係我哋招牌菜之一嚟嘅。呢個叫碌果。呢個咧手工嘢咧，我日日咧都係整幾隻限量發售。OK。我記得印象好深刻嘅，做100圍地方，我哋12個人，生意額做1000萬。嗰陣時我覺得好自豪嘅，好感即係好有嗰啲魄力，好興奮咁樣咯。雖然係辛苦啲，做我哋呢行真係好辛苦，10個鐘咁樣，咩都要做。好快嘅，好快啫嘛！呢個嘢半個鐘搞掂。你咧唔係係有汁，個係啦，個皮係就係過路嘅啫。唔學唔肯去做，永遠都唔識。所以咧，我就一路咁樣去學多啲嘢，自己落手落腳去做。包括而家都係，咩都要自己去做。咁先係自己嘅。呢羊腩每日咧賣70-80份啦，70-80份。因為我哋而家做緊特價啊嘛，日日都要整㗎，新鮮。攞獎應該係19年參加一個法國藍帶喺深圳香格里拉舉行嘅，咁就攞咗法國藍帶。今年就去咗馬來西亞去比賽，咁就攞咗一個世界廚藝。算係 No.1 嘅一個獎咁樣，同埋咧就我哋一紮人咧參加咗一個吉尼斯，就攞咗一個吉尼斯世界紀錄大全咁樣咯。我哋44個人去炒半個鐘內，炒咗差唔多400幾500斤河粉。咁咧就因為佢係一個紀錄嚟㗎嘛，所以要我哋成紮廚師咁樣去參與呢個活動。所以我覺得參與呢項紀錄咧係值得自豪嘅。值得開心嘅。呢度就係我哋嘅班地咧，咁樣賣嘢，咁樣賣出去俾啲客人食。咁樣海鮮嘅話，我覺得蛋白龍蝦球比較難啲咯，因為呢個嘢係我之前去比賽我都去比賽㗎嘛。咁佢要控制油溫，同埋你要冇燶冇咁多油，又唔會話發水，所以比較難啲咯。呢個蛋白龍蝦球，跟住咧你炒嗰陣時咧，猛鑊陰油拉啲龍蝦球啦。
炒蛋扒咧唔可以急嘅，唔可以開猛火啊，其實要吊住個火，因為咧你要慢慢鏟佢，鏟到咧佢即係滑嘅。蛋扒要炒到佢滑身，咁為之靚咯，冇鞋咁就得㗎啦。呢個咧就係我哋嘅蛋扒龍蝦球，就係咁簡單，冇得輸。其實係傳統菜嚟嘅，即係好似內地咁樣講大良炒鮮奶，只不過我係用龍蝦咁樣去代替佢啫嘛。其實你睇落去好簡單，其實比較有技巧嘅，炒呢個餸比較難啲咁樣。呢個咧我要影咧，遲啲咧要入嗰本書㗎嘛，所以我影得成。試下我哋啲蛋白龍蝦球。啊！呢個龍蝦肉蛋白，可以試下，幾正啊！點啊？好靚啊！喂一個咩呢個？Beautiful。梗係啦，愛心出品啊嘛，我用心製造，冇得輸。係啦。即係因為我好多朋友喺香港啦，咁內地我都有好多朋友，咁我有時我翻內地見到佢哋咧，佢哋啲嘢真係精緻嘅、舒服嘅，佢做嘢嘅方式就唔會同你急嘅，佢會慢慢即係一步一步咁樣去做。咁我哋咧要快，唔可以即係咪咪摸摸咁樣。佢30個人，我12個人，但係我哋嘅生意額比佢高，咁做唔嚟噶嘛，所以我哋一定要快。唔係唔想靚都想靚，但係有時局限咗我哋發揮咁樣咯。而家呢個時間咧，我哋準備今晚殺檔㗎啦。今晚我打火。喂，有冇馬刀啊？攞翻啲馬刀嚟，有冇？馬刀都冇啊，柯辣㗎。唉，俾啲你用。馬刀都唔夠用，唔係話？揸咩？風緊捉濕石頭。哦，得，等你翻嚟，唔使急。16位俾16粒咪啱咯。招牌菜肉桂魚鴿。有質嚟又多啲咯。呢個咧就係我哋嘅招牌菜碌鵝。呢個咧就係我哋嘅帶子生鵝，冇得輸。呢個咧係我哋嘅鮑魚雞煲。重生一隻龍蝦啊！煮多一隻龍蝦，啲單佢。呢個咧就係我哋張哥會館鏘哥秘製啊，薑葱蠔，熱辣辣香噴噴，係咪鏘哥？啊，冇得輸啊！有啲料到啊，鏘哥啊，冇得輸。走佬啊，走唔甩錢啊！啲馬仔唔生性，千祈冇闖冇跑馬戒賭，專心做嘢啦！死掛住賭，賭條路唔話賭，你過錢係咪先？
辛苦啲，做我哋呢行真係好辛苦，10個鐘咁樣。呢啲先係真係做嘢啊嘛，冚冚聲啊嘛，係嘛？唔係 TVB 咁啊！係啊，呢啲真係專業啊，真係。長河過年係客家人特有嘅一種飲食文化嚟嘅。我估唔到你剪出嚟咁正喎，仲要高清喎，真係好掂啊！真係。好多㗎都剪埋。參觀廚房。OK 係嘛？即係我哋呢個廚房真係又乾淨又大又舒服，你睇下全部都有冷氣㗎，全部下都係收得嚟。你睇下我哋幾乾淨，炒完一晚我哋收得幾乾淨呢啲檔口，乾乾淨淨舒服啊嘛，乾淨大腳，冇得輸，冇得輸。掂，多謝多謝多謝。係，我飛嚟見，拜拜。